究竟喺荷里活環球影城參加 VIP 體驗團係乜嘢體驗呢？今次我哋主要目的呢，就係想嚟呢度新開嘅 Super Nintendo World 超級任天堂世界。大家都話人好多 ，Mario Kart 呢要排隊差唔多要2個鐘頭。咁為咗揾辦法去慳力又慳時間呢，我哋就選擇參加呢個 VIP 體驗團啦。首先聲明 ，VIP 團嘅行程呢，就唔一定每一次都一模一樣嘅，不過流程應該大同小異。我哋參加最早嘅一個團呢，就大約8點半開始，一路去到下午2點鐘完結。之後呢，我哋就可以拎住呢個 VIP Pass 呢，無限制咁去玩唔同嘅遊樂設施，基本上都係唔使排隊嘅。普通停車呢，就係30蚊，代客泊車呢，就係50蚊。而呢個 VIP 體驗團呢，係包呢個代客泊車嘅，所以亦都可以慳錢慳時間。嚟到正門呢，直接就可以去右邊嘅 VIP Experience 嘅招待處。建議呢，就提早半個鐘嚟，可以享受一下呢度豐富嘅早餐同埋咖啡。可能因為早啦，我哋個團呢就得4個人啫。平時一個團呢最多係14個人。我哋嘅導遊呢就叫阿 John， 係一個對電影好有熱誠同埋經驗豐富嘅導遊。後來先知道原來呢，佢係一個演員，拍過好多電影同埋做過配音嘅工作。而大部分嘅電影呢都係同 Tom Hanks 一齊拍嘅。第一個項目呢，就係坐 VIP 專車參觀荷里活環球影城製片廠，大概2個鐘頭。導遊呢會因應當日片場嘅情況呢，帶大家去唔同嘅地點睇幕後拍攝嘅場地。Is by Tristan Eaton. He's a street artist. He did this in only 2 months. 因為啱啱係遇啱演員編劇喺度罷緊工呢，所以我哋就可以去睇多啲。我哋首先就去咗一個拍攝 Quantum Leap 電視劇嘅片場。之後呢，就嚟到呢個墨西哥西班牙風嘅影城參觀，睇似真，但其實呢，睇到呢啲磚頭石頭都係假嘅。最後呢，就帶咗我哋去一個道具倉庫，但係唔可以影相同埋錄影。導遊千叮萬囑唔可以掂任何嘢，因為呢真係有人試過整爛啲道具呢，就賠咗2萬。另外呢，導遊都會講好多一啲拍戲嘅趣事同埋經驗俾大家聽。例如影城入邊呢啲街道入邊嘅街燈呢，其實就好似 LEGO 咁樣，可以掹出嚟換唔同年代嘅燈。大部分嘅電影建築呢，都只係得外牆嘅啫，後面或者入邊都係假嘅。睇完呢啲咁特別嘅幕後地方之後呢，我哋就會行一次普通遊客參觀影城嘅路線。Is Rick Carter and Steven Spielberg shows. Move that vehicle. His name is Jake. It's about to be real interesting. Just hitting the water in the face. I loved you once, Reginald, and you left me alone in that tree. Oh, no, that's not good. Oh, hold on. Turn out the ring. Turn out the... Okay, hold on, everyone. 參觀完影城之後呢，我哋就去咗哈利波特玩咗禁忌之旅，同埋行咗個圈。之後呢，就到午飯時間啦。呢度呢，就係一個淨係招待 VIP 團嘅遊客餐廳，入邊呢係用自助餐形式嘅，食物非常之豐富，亦都味道不錯。另外呢，仲有電話充電啦，時不時呢又有啲電影角色嚟同你打招呼同傾偈。食完飯之後呢，導遊就帶我哋去玩 Pets Life。喺呢度入邊呢，你就會變成一隻將被收養嘅寵物，非常可愛。我哋嘅團呢，人少，亦都冇細路仔，所以呢，我哋就同意唔去玩 Simpson 啊、Kung Fu Panda 嗰啲設施啦，直接去遊樂園最下邊嗰層玩媽咪啦、變形金剛啦，同埋侏羅紀公園。每次呢，我哋都係坐第一排，好彩呢，事先呢有俾我哋雨褸，所以呢就唔會全身濕晒。最後當然就係今日嘅主角，超級任天堂世界。因為係一個好新嘅地點呢，所以基本上每日都好多人嚟。但當日導遊話呢，已經算係人少噶啦，週末呢基本上都係人貼人。如果有 VIP Pass 呢，所有呢啲設施包括呢個 Mario Kart 呢，都係可以唔需要排隊嘅。估計排隊嘅人呢，至少要排1個鐘以上，最長呢聽講話要2-3個鐘。就算買Express Pass 咧，嚟到 Mario Kart 咧都冇特權，都係要排隊。Mario Kart 咧就真係幾好玩嘅，
因為就好似你真人玩 Mario Kart 一樣，仲可以有積分同你旁邊嘅隊友比賽。因為有 VIP Pass， 我哋就唔放過機會玩咗2次。如果要我排1個鐘或者以上呢，我應該就唔會玩㗎喇。我哋嘅 VIP 團呢，到呢一刻呢就正式完結啦。之後呢，我哋就可以拎住 VIP 嘅 pass 呢，自由喺個樂園入邊呢玩到樂園關門嘅。如果你想食嗰個蘑菇餐廳嘅話呢，就建議早上一嚟到個遊樂場門口呢，就用 QR code 去預約。遲一啲呢，就可能已經冇晒位噶啦。餐廳呢，淨係接受預約，唔可以 walk in。對於我哋嚟講咧，就覺得呢個 VIP experience 係幾值得嘅。2個人咧，如果要買 Express Lane 嘅票咧，都要200蚊一位，但就唔包括呢個 Mario Kart 嘅。咁停車費啊、食早餐、午餐嘅費用啊，再加埋慳咗嘅時間同埋力氣咧，咁我覺得每個人369蚊咧係可以接受嘅。咁如果係假日週末啊，就可能會貴啲，每個人大概要400幾蚊。如果你中意嘅話咧，你都可以俾多20蚊去買個 Early Access 去超級任天堂樂園玩完先至參加呢個團都得。今次嘅影片咧就到呢度啦，多謝收睇，拜拜。